第14條咧就問咧，以下落嚟咧呢4個反應咧邊一啲咧係唔係個 redox reaction 喎？好啦，首先咧其實有一個好快嘅方法咧就係、逢親你見到 free elements 咧，即係譬如話 sulfur 啊、bromine、sulfur、oxygen 呢啲係 elements 嘅狀態之下咧，其實佢一定係一個 redox 嚟嘅，因為咧佢一定有 change in oxidation number。嗱，例如話 A 嗰個先算 sulfur bromide 咧係由 Ag 正同埋 Br 負組成嘅。所以個 oxidation number 咧 of Ag 咧就係正1 ，Br 咧就係負1。好啦，當佢變咗做呢個 sulfur 嘅時候咧，佢咧其實個 oxidation number 咧就會係0嘅，因為佢如果就咁睇 sulfur 咧個 charge 係0。咁 bromine 咧都係嘅，因為兩個 Br 加起嚟咧呢個 molecule 個 charge 咧係0。咁所以咧意思咧佢每個 bromine atom 咧佢個 oxidation number 咧都會係0啦。咁所以佢一定有變化，由正1跌咗落去變0，即係做緊 reduction。又或者咧，佢係由呢個正1去到0咧負1去到0咧，就係做緊 oxidation 嘅，增加咗。咁如果你唔信啦，可以再數嘅，譬如話下面啦 SO2， 佢本身咧個 S 係正4，係啦，然後喺個hydrogen sulfide 咧，由於每個 H 係 +1，所以咧 sulfur 咧就係負2。咁你如果睇住嗰個嘅sulfur 咧，最尾出咗嚟呢個 sulfur 咧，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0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睇呢度咧，由0變咗去由正4變到0咧，就係做緊呢個 reduction 嘅。好啦，至於由負2去到0咧，增加咗啊嘛，咁就係做緊 oxidation。咁一定係嘅。咁你可以試下數埋下面 C 嗰個啦，譬如話咧，我哋捉住嗰個嘅O。佢咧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負2嘅，咁如果去到 free elements 嘅狀態之下就係0嘅，咁由負2提升到去0咧，就係做緊呢個嘅 oxidation。咁如果要揾人配合佢咧，就揾翻嗰個嘅reducing agent 出嚟啦。係啦，冇錯，要揾一個人咧，應該話揾翻嗰個人做 reduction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會捉住呢個。其實咧，你知道隔離 potassium 正1。oxygen 咧係負2，有3個嘅話咧，其實 chlorine 咧就係正5，最尾生成到呢個咧係 chloride 嚟噶嘛 ，Cl 負同埋 K 正啦，係咪？咁呢度係負1，咁由正5跌到落去負1，咁咧就係做緊呢個嘅 reduction。咁所以佢真係咧會有呢個 oxidation number 變化。如果逢親見到一啲嘅 free elements，咁我哋咧就不厭其煩再講啦，就係呢啲嘅 free elements 咧，你就一定係咧會有個 change in oxidation number， 亦都係真係會有 redox reaction 會發生嘅。至於 dot 咧，如果你慢慢數咧，其實就係每一個嘅 elements 咧都冇 change in oxidation number 啦，所以答案就會係 dot。